寵物店。我想衝入屋企嗰陣，俾警察同消防員攔住，跟住有個 madam 帶走咗我去安撫我，咁我就係咁喊咁樣，跟住佢就問我有咩屋企人喺上面，咁我就話我阿 Jason 喺上邊咯。就話決定唔救動物住啦，話因為人都救唔切。跟住叫我冷靜啲，即係佢話俾個 update 我，佢話短時間內都唔會考慮救動物啦。咁我又喊到黐咗線啦，即係去到絕望。跟住消防員話聽到我全層去到我嗰層嗰度，聽到我單位有聲 ，Jason 吠得好犀利，就開門救佢咯。跟住話佢見到佢之後，佢係好驚嘅。咁佢就望到我牆上面有張 memo 紙寫住佢個名，叫 Jason， 咁就係咁嗌佢個名 Jason， 伸手氹佢過去，咁佢就行去消防員度，俾消防員抱咯。